啦，呢個影片係講乜嘢咧？即係講，其實係講而家係2025年嘅9月25號，準備係聽日咧就係我媽媽嘅死忌啦。咁好多嘢講嘅，咁其實咧點解咁耐都未好似好耐咁都我媽2013年死嘅，咁而家都成12年啦，咁過咗12年，咁點解你唔仲咁傷心嘅咧？咁其實係由我媽媽離婚開始，大概係小5、小6開始，到媽咪走嗰陣時，我僅20歲出頭啦，就係嗰個相依為命嘅生活咗咁多年，冇咗爸爸嘅生活更加耐啦嚇。咁因為離婚嘅關係，我父母離異嘅關係，所以我就變咗冇，即係都有父愛出現過下嘅，但係即係而家有冇父愛，我覺得 I don't care。我 care 嘅係都死咗啦，即係I don't care father。我有冇father 嘅愛我都冇乜所謂嘅，感覺係冇乜嘅。即係冇乜及對嗰個人已經係變咗係冇乜感覺咁。但係血緣上係嘅，我都承認。但係有冇去修補過咧？有嘅，但係唔見係有效果，咁就隨緣啦。我只能夠講，但係媽媽會親近啲嘅，即係始終一齊住咗一齊生活咁多年咧，即係好思念嘅，即係咁多年，即係你話有冇淡忘咧？冇淡忘過，但係有冇思念咧？有思念嘅。其實係即係講到死忌咧，即係12年嘅第12年啦。準備進入第13年啦。有咩感想咧？真係其實好慶幸係當年係我估計應該係嗰時開始已經係抑鬱症㗎啦。即係點解咁講咧？因為係我嗰時候咧，我係個心情係入咗去，我以為係淨係失去咗媽媽嗰種唔開心、嗰種痛，而係入咗去。我諗嗰時估計係自己覺得我會出翻嚟嘅，又啱啱走，我諗正常情況唔識，咁就有咗潛伏咗喺度，我都唔知道。咁我就當時我婆婆仲在生，咁當然啦，我婆婆都好犀利啦。咁我婆婆由我嘅太婆婆佢媽咪過身，跟住到我公公走，跟住到我媽咪走，佢係3重打擊，跟住自己嘅身體個情況又糖尿病，跟住引發咗好多嘅唔同嘅問題啦，譬如話冇咗2隻腳啦，跟住腎功能出現問題啦，等等啦。咁就嗰陣時，我真係我好慶幸係嗰刻我係好堅決留咗
留喺即係點都要有間公屋喺度。無論我即係發生咩嘢事都好，我都要有間屋為我遮風擋雨。呢個好慶幸自己係問咗房署去俾我留低喺呢度，好感恩呢樣嘢。我自己第一時間諗都唔諗，我知道10幾年前已經係知道個問題係廿歲出頭嘅我已經知道出邊我爸爸又靠唔到啦。我就算再親嘅家人都好啦，即係親人都好，嗰啲都係始終唔係你至親，幫得你幾多，你都要有間屋㗎。咁我好慶幸有間屋啦。咁到我媽媽走嗰時係由我去做嗰個法事啦咁樣。我唔知點解啲長輩要我做，但係我嗰刻係一片空白嘅。但係另外一個想法就係我同媽咪嗰個性格有啲似嘅，就係煮到埋嚟咪食咯。即係啲長輩你話要我去做最後嗰程咁樣，咁我咪做咯。反正我都要出席㗎啦，係咪？咁咪煮到埋嚟咪要去做咯。咁所以近年我睇到破地獄嗰個電影嘅時候，我係臨尾嗰時見到阿維斯亞去幫佢爸爸去做身後事，跟住我係個眼淚係咁流，係咁流眼淚。我覺得我心好痛，好唔舒服。但係亦都係爆咗我自己心入邊個結喺度。嗰種結係啦，所以係亦都係好唔開心啦嗰刻。咁咧煮到埋嚟咪食咯，咁樣係咪？即係唔通唔做咩？即係亦都好少女仔做啊！即係宗教上邊。咁我做完嗰個法事之後咧，平時咧嗰啲即係人死咗，即係某宗教上面咧，我就會話有飛蛾㗎。咁死嗰時都會有啲飛蛾嚟嘅。咁咧，飛蛾，我做完媽媽嗰個法事之後咧，我係成個人都係好攰，散晒㗎啦。就係唯一一次去廁所，我係見到一隻小飛蛾，好似着緊一個裙咁樣，飛到我廁所度。跟住有個佢係靠住我個鏡嗰度，跟住我話媽媽，你放心啦，我哋走啦，你走啦咁樣。跟住之後都冇啦，即係佢翻完嚟都冇啦。嗰陣時嗰陣時候頭七我好驚㗎，即係要講一個插曲啦。即係點都係第一次做呢啲真正去插手做呢啲做咁大嘅角色嘅，即係做白事都有公公試過第一次啦。即係我唔係主要嘅人物啊嘛，因為我當我媽咪就係主要人物。我未試過，未做過嘛，我未做過。頭七咧我突然間好驚啊！嗰時仲係信佛嘅，自己偏向佛嗰邊啦。咁咧我就好驚牛頭馬面啊！嗰刻我唔係驚我媽，我係驚牛頭馬面咋大佬。我係突然間我好驚，去咗我姨媽屋企瞓咗一晚。嗰陣時我同我姨媽都嗰個姨媽都好 close 嘅。嗰時其實佢湊過我咁樣，所以就好 close 嘅嗰時都。而家各自生活啦，真係希望佢喺度祝福佢啦嚇。我自己心入邊同佢禱告就得啦。有啲嘢就
唔講太多，係啦。嗰陣時就好搞笑喎，我就唔知點解我冇即係咩咯。其實咧有長輩問過我，會唔會屋企都安置你媽媽喺屋企啊？咁即係擺喺屋企裝香拜拜咁樣。我話唔啦。因為我已經好唔開心㗎啦，即係如果再擺喺屋企嘅話，我仲會好唔開心，我會仲更加沉啊。跟住其實我姨媽都知我㗎啦。好知道啊！我喺屋企咧，我會嗶哩嗶哩咁樣喊啊！我對住人我可以扮冇事，我係好逞強嘅人，我到而家都講唔到嘅，反而而家會講多啲咯，即係我會表現得好啲，即係冇咁逞強咯，都逞強嘅，但係冇咁勁咯，因為開始即係俾阿仔食住啦，第一係咪？唯一一次喊得犀利嘅係我媽媽走嗰日，我真係感覺到我媽媽真係好似以後冇得見咁樣。入冷房嘅時候，我真係好接受唔到，好似以後冇得見咁樣。哇！嗰個眼淚真係喊到我真係〜人好暈啊！真係唔知周圍嘅嘢，我知道係全部都係我親戚，我媽嗰啲兄弟姊妹啊，乜嘢佢啲兄弟姊妹啊、阿嫂啊、姐夫啊嗰啲，都喺我圍住我嘅，我知嘅，但係我係唔知咩事嘅，即係我知道佢哋圍住我，但係我面前係邊個我唔知，我隔離係邊個唔知，我依邊邊個唔知，我後邊邊個我都唔知，我咩都唔知，我就係喊到要人攙扶，暈低咁樣，個個喺側邊，我知道我側邊嘅人都因為我嘅喊，我嘅不捨，我好似而令到佢哋喺度喊，我覺得好似我當刻嘅眼淚係好似感覺上以後都見唔到啦，我以後都見唔到啦。咁樣以後都見唔到啦。我嗰刻我係好失控地喊啊，跟住喊到暈啦，跟住有人攙扶啊嘛，咁樣咯。就係咁啦。即係到即係生完 B，跟住後來我自己有咗 BB 啦，有咗阿仔啦，跟住嗰啲落荷爾蒙啊咁樣，即係開始有少少產後抑鬱啊咁樣，加埋咗少少啦，跟住到近年再爆，即係阿仔開始唔需要我嚟咁多啦，要你嘅，我當然係要你嘅，但係你去到即係你唔使24小時去理佢啊嘛，你唔需要佢要返學㗎嘛，佢要補習㗎嘛，即係你見佢嘅時間都少咗啦，我好似少咗被需要嘅感覺嘅時候，我就會多咗時間去回顧過去咯，就會好掛住媽咪啊咁樣，變相又多咗沉澱嘅時間，一沉澱我就喊，變相好似有翻發咁樣狀態啦，跟住就頂唔順啦，真係要睇精神科。
到而家我都好勤力去睇醫生嘅，即係有食藥，準時食藥，好乖嘅呢樣嘢就，即係又會揾一啲去做手作啦，我最中意玩手作。譬如我好似琴日咁，我整翻好啲頭髮啊，咁樣我就覺得好啲咯，又有玩香薰啦，聞下香薰都 OK 嘅。如果鼻塞嘅話，鼻塞更加冇嘢好講。但係有樣嘢咧，我就話説我幾年前我都開始返教會，返基督教嘅教會啊。因為點解咧？當然啦，我嫲嫲係做麥米嘅，但係我又以前就比較向來都聽下啲佛偈嘅，聽下嘅。但係你話有冇真正嘅信仰咧？我就冇嘅。但係我係有研究嗰啲宗教嘅，譬如話道教、佛教、天主、基督，跟住係仲有一個叫做一個叫咩咧？希臘神話我會聽嘅。希臘神話咧就會幾好聽嘅，即係當故仔咁聽咧，我都幾得意嘅。即係如果咧道教嘅故仔咧都好有道理去聽嘅，譬如哪吒故仔，嗰個哪吒故仔都幾好聽嘅。所以就點解選擇基督教咧？因為我選擇基督教嘅原因就係我幼稚園嘅時候我讀過2間嘅，一間係安定村某一間啦，到真係畢業嗰間咧就係聖彼得堂。聖彼得堂係基督教嘅，好細個就知道係基督教古仔嘅，聖經古仔都有聽嘅。但係真係返教會咧，就應該係幾年前開始返嘅，但係未使嚟嘅。但係我都有聽故仔嘅，但係都係唔多唔少都係帶阿仔，我唔想阿仔浪費個星期日，就捉緊佢嘅性格啦，同埋我小三開始掹緊佢啲性格㗎啦，再緊少少㗎啦，因為你小4小5開始，你已經開始係佢會更加諗到更加多嘅嘢去駁你啦，會諗其實我仔都一路都駁嘴一言都夠頂㗎啦，即係幾乖嘅小朋友，我讚到我仔幾乖都好啦，都會頂你個肺咁樣，咁樣頂你㗎啦，真係係咪？所以翻下都無壞嘅，佢肯信嘅話 OK 嘅，咁樣咯，即係咁其實有個翻我第二間嗰時候，我嘅禱告就係話，都係呢啲時間，我好唔開心咁樣禱告啦，我話好想同媽咪相聚，如果有一日，咁我人生都會完結㗎嘛。如果我喺地上面嘅人生完結咗啦，我3日後復活，你會唔會俾我應許我同我媽咪相聚啊？求下你俾我啦，你俾我，雖然我呢個禮物係好大嘅，但係你俾我圓夢啦，咁樣，咁我就冇我記得嗰日係星期六嚟嘅，第2日去
第二朝就崇拜。崇拜冇嘢嘅，跟住唱歌啊，講經啊，即係講下聖經啊咁樣，乜叉乜叉講下見證啊，係咪？通常教會都係咁樣噶啦。見證完啊，突然間個牧師講佢同佢媽媽最後嘅時光，咁分別啦，準備去分別啦，嚟分離啦，分別啦。咁其實嗰下我 feel 到係有個能量，就係話我應允咗你啦，你唔使擔心，你交託咗俾我噶啦，我幫你圓夢啦咁樣。咁啊真係幾好喎，真係。我即刻嗰下我係爆喊嘅，因為實在我好掛住啦，第一好掛住我媽，10幾年都時間耐啦，好掛住媽媽。咁就係啦，即係嗰下我真係嗰啲眼淚好似開水龍頭咁樣，撇晒落嚟咁樣。即係嗰下真係好癲啊！落雨啊，落雨咁樣落嚟啊，真係咁就咁樣咯。跟住之後咧，其實做媽媽嗰方面咧，我學我媽嘅，因為我覺得佢做得係佢係我最好嘅媽媽，咁我就唔咁做啦。跟住而家我覺得我仔係教得我好，我自己教得好好，係啦，算係幾好，係啦，因為呢樣嘢係來自於我媽媽點做我就點做啦。記憶中會有種去諗下，有時會諗下我媽點做媽咪㗎，我會諗㗎，我會諗我媽點做一個媽媽咧。我記憶中嘅媽媽係咁啊，我咪做咯。譬如我會佢講乜嘢，我有咩心事同我講，即係我同我仔嘅相處就係你有嘢同我講咧，我有時會同佢係 friend 嚟嘅，即係你有嘢，即係學校有咩事好似 friend 咁樣同你講。我喺學校點，我喺學校同邊個，咁樣嗰個同學咁樣嘅，我同嗰個同學唔 friend 嘅，我同嗰個絕咗交啦，又話同嗰個女朋友仔啦咁樣，哇真係大佬你幾歲啊？女朋友仔，大佬話又話中意邊個咁樣，又係同呢個唔 friend，同佢攬頭攬計喎真係，有時我都會翻去探，即係有一啲時光就係探下佢嘅，真係攬頭攬計喎，真係同人哋佢都幾受歡迎啊！即係同學仔又都 nice 嘅咁樣，老師咧個個都對佢好好嘅喎，個個都爭住要我仔㗎，真係。班主任一定係俾佢做班長。上小四就係學長，而家係領袖生。佢話有大食會喎，唔知啦，是但啦。又有咩成長的天空又有乜都有啊！真係個個都爭住要佢啊！真係個個都錫晒佢啊！真係呢一樣嘢就係我仔，佢係比較單純同埋咩啊？咪咪又進入咗黑洞啊！係咪？佢學我啊，進入黑洞啊！所以咧，
成件事已經係都你而家唔係話嗰種辛苦，但係即係死記好似回憶翻少少啦，好掛住佢啦咁樣嘅感覺出翻嚟咯，即係每逢呢啲日子我都會喊下嘅。你話完全唔喊下唔掛住下咧，又唔係嘅，都會掛住嘅，在所難免有時。我係人嚟㗎嘛，我有情緒，我冇情感嘅話，我對於嗰個人冇情感嘅話，我喊嚟做咩咧？啱唔啱先？即係我嘅記憶，我未，因為我拍呢條片，我係唔想我嘅記憶冇咗嘅時候冇咗，希望我都記錄翻我同媽咪嘅相處，曾經咁多呢13年嚟，十二年嚟，我嘅思念係乜嘢咧？點解思念？我記唔記得啊？我好想記錄翻，而家好好啦，有 YouTube 啦，可以隨時收睇。我驚唔記得，有啲嘢真係好驚唔記得。希望我記得嘅時候，我講我依刻嘅感受，或者係我冇感受嘅話，我唔使喊啦，係咪？我人嚟㗎嘛，我仲有感受嘅，我唔係話抗拒你呢樣嘢唔好 no，我都唔抗拒我仔喊。點解要覺得係羞愧咧？我唔覺得係羞愧，我人係有七情六欲㗎嘛，有情緒㗎嘛，大佬。我拍緊片㗎，大哥。阿石頭哥，我遮住你，係真係好彩，我身形夠大。真係我希望我會記錄翻呢十幾年入邊一啲嘅記錄啦，我唔會否定佢嘅存在，或者我嘅黑洞存在，我唔會否定我個黑洞入邊嘅嘢，但係我亦都會接受依學上嘅藥物，但係我唔會否定佢。no，你唔準喊，唔準有任何嘅唔好嘅感受。咁又對自己太苛刻嘅，同埋我自己又好眼淺嘅咁樣，我又好想記錄翻呢十幾年入邊嘅感覺同埋感想，係咪？我自己都有感受㗎嘛，我唔差能除呢樣嘢，我要雖然我人係接受咗，但係點樣好咧？即係都係你情緒要表達要釋放嘅。我以前係一個唔識釋放呢個情緒嘅人，而家我反而係進步咗，係識得去面對，識得去睇翻，即係接納佢，要釋放咪釋放咯，要喊出嚟咯，係要釋放嘅。我以前啱啱10幾年前我就唔識咯，變咗自己咁樣咯，真係好唔應該。其實即係好多嘢都冇同我媽講咯，即係好後悔咯。我好多嘢都冇盡拗，好後悔咯，真係好多嘢都令到佢對唔住咯，真係我會繼續講我媽咪同媽咪相處嘅
記憶嘅，都係記憶嘅影片。用我嘅聲音去講低我嘅記錄翻我同媽咪相處嘅嘢啦。之後再講啦，真係費事太長。依集都差唔多噶啦，唔費事講太耐，就係咁樣咯，即係講下依10幾年嘅嘢，係啦，就係咁啦。聽日我媽死記啦，希望佢喺上面會開開心心啦。最緊要係依個，聽唔聽到？最緊要依個啦。好啦，係咁多啦，拜拜。